㗎。落嚟我哋睇嘅咧就係着住粉紅色衫嘅晨曦啊，對住着住綠色衫嘅大中嘅角球，黃振宇開埋嚟遠處，新加盟嘅巴里啊頭槌一作死角入網，上半場只不過6分鐘啫，晨曦咧就憑住巴里呢個頭槌咧領先1-0啦。繼續咧係呢一個晨曦嘅攻勢啊！發球，哎呀啱咧係柱邊出界嘅啫，射波係羅拔圖啊！呢個波係頂咗2個波位都出界嘅啫。咁上半場咧，晨曦領先1-0啦。下半場咯，界外球一抌入嚟，見到啊腳風非常之順嘅卡爾啊，完全冇人掹，轉埋身俾佢拉個波埋遠處死角入啊！下半場嘅50分鐘，卡爾咧係替晨曦領先到2-0啦。睇翻呢個波，嗱到而家你都仲未有人掹啊，咁唔射等幾時先射啊？龍門又慢咗半步，救唔到個波啦，2-0。咁而家通常卡爾入咗波之後咧，都會跳翻拍舞嘅。咁越嚟越多球員咧都跟佢跳呢一隻舞啦。大中角球嘅攻勢啊，一扯埋嚟遠處。哎呀，呢個波好彩啊！盧嘉盧一射埋去咧，就係俾呢個張景華咧係救到嘅。繼續係大中嘅角球啦，亦都係遠處喎。哎呀，呢個波盧嘉盧咧慢咗少少啊，頂唔到個波，仲要俾後備入替17號嘅基奧咧撞一撞佢添。但係又係盧嘉盧啊！呢個波咧就係卡爾啊，俾佢咁樣橫身一攔埋去咧，咁啊2黃1紅，66分鐘咧，大中仲要打少個添，慘啦，輸到2球，仲要打少個。底線一出個波埋嚟，晨曦嘅，哇紮行個馬拉個波埋去，哎呀，俾龍門撲到再彈翻柱出嚟啊！呢球波射得好靚啊！龍門啊，呢個吳日海咧今日其實表現咧都算唔錯㗎啦，角球。關出嚟，哎呀，高尼路咁樣一作埋去，擦柱而入啊！下半場72分鐘咧，晨曦領先到3-0啦。高尼路都係跳翻個拍舞先，卡爾交過嚟左路，俾咗陸志豪底線，哇！似傳非傳，似射非射，個波甩埋去遠處，好可惜係彈未出翻嚟嘅。但係唔緊要，晨曦新加盟嘅巴里啊，睇下佢嘅個人表演啦，過一個。過埋第2個，跟住拉個波埋遠處，咁咪4球咯。下半場80分鐘啊，巴里亦都梅開2度啦。咁啊睇晨曦射成4-0啊。嗱睇下佢嘅個人技術啦，過咗一個啦，跟住拐埋第2個，結果呢場波晨曦4-0擊敗大中咧，係全取3分㗎。